咁啊，首先喺度咧，歡迎大家嚟到張學友嘅60+ 演唱會嘅終章嘅第20場，亦都係我哋成個演唱會嘅第324場。等待着别人给幸福的人，往往活得都不怎么幸福。但还没人好，这也排队。当年的气息，买了门票一对。蛋糕你別淡忘我嘅舊情，我亦默然帶着淚流，很想一生跟你走。就算天邊海角多少改變，一心只有風中吹牛，不想孤單的逗留。做一件我即係咁耐都冇做嘅事啊！其實我都識嘅，呢啲我都識嘅。Hong Kong Singer Channel 讓每個人唱出心聲，我哋需要你嘅支持，歡迎大家 subscribe 我哋 ，like、comment and share。